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， 我哋繼續我哋嘅9日8夜郵輪之旅啊！上一集我哋就睇過架船嘅設施同埋我哋自己間房啦，而今集呢，我哋就會講下架船嘅餐廳同埋我哋今次停泊嗰3個碼頭。如果仲未睇第一集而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撳右上角嗰條連線。咁基本嚟講，其實船呢好多嘢都係免費包咗喺個費用入邊嘅。但係如果大家係想自己付費去食一啲餐廳，當然係有咁嘅選擇俾你啦。而其中一間頗受歡迎嘅呢，就係呢一間日本餐廳 Izumi。我自己就未食過啦，不過行過見到啲人食呢啲樣都 OK 嘅。咁餐牌方面就當然係比較簡單少少啦，即係都係一啲大路嘢，三文魚啊、赤身啊、蝦啊，即係一啲普通嘅嘢啦。咁就唔好要求有太多嘢啦。咁有陣時如果譬如話你食西餐食到悶悶地，突然間想轉下口味嘅話，其實都可以考慮下呢啲餐廳嘅。同埋我認為佢呢一張呢係全架船最靚景嘅台嚟嘅。如果唔中意食壽司嘅話唔緊要，仲有鐵板燒俾你揀。外國人呢其實都幾中意食鐵板燒，同埋佢哋食嘅時候呢個個都非常之投入，非常之開心。因為鐵板燒你都知好似其實係算係一個 dinner and show 啊嘛，係咪？咁對於外國人嚟講呢，其實呢一樣嘢係幾新鮮嘅。跟住落嚟呢間餐廳呢就比較特別少少啦，佢就叫做 Wonderland。佢係一間食分子料理嘅餐廳嚟嘅。我諗我哋香港人咧對分子料理咧絕對唔會陌生，加埋呢度好特別嘅裝修啦，令你真係好似置身於愛麗絲夢遊仙境嗰本書入邊咁樣。咁原本咧就係諗住我同我老婆去試下，因為外父外母佢哋其實食過噶啦。咁但係我哋上船之前咧就冇訂到位啦，上到船之後咧亦都訂唔到位，所以今次就好可惜試唔到。不過都有幾張相俾大家睇下，等你有個 idea 究竟係食啲乜嘢啦。如果啱啱嗰啲都唔係好合理口味嘅話，仲有呢一間 Giovanni 嘅意大利餐廳。不過唔係話掃大家興啊，但係講到食 pizza 呢，其實真係唔使俾錢咯，因為船呢有另一間叫 Sorrento 係有免費 pizza 攞。咁講完幾間付費嘅餐廳，不如講一啲我自己個人好中意嘅餐廳啦，就係一啲免費唔使俾錢嘅餐廳。就例如呢一間 El Loco Fresh 啊，非常之受歡迎，成日都好多人排隊噶。咁其實主要原因呢，就係因為佢喺泳池嗰一層，所以呢好多人游完水玩完水肚餓呢，就直接嚟呢度排隊攞嘢食啦。而另外一個原因就係美國人呢，其實好中意食呢一種叫 Tex-Mex 嘅 style， 即係其實應該係話一種美國化咗嘅墨西哥菜啦。而我自己咧最中意就係呢一啲 nachos 同埋呢啲配料可以自己任加，唔使好似去 Taco Bell 咁，哇！佢哋嗰啲孤鬼寒，淨係每樣俾少少。呢度咧你中意畢幾多就畢幾多。如果食完啲墨西哥嘢鹹鹹地，想食翻啲甜嘢中和下呢，有免費軟雪糕喎。我就通常食翻我嘅兒時回憶71紐文雪糕。而另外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免費餐廳就係呢一個 Windjammer 嘅 buffet 啦，佢有早午晚餐俾你食嘅。而喺上次我7月遊船河嘅時候呢，其實都有介紹過呢一間餐廳噶啦，中意嘅話可以撳翻上邊條 link 睇下。而今次呢一隻船呢，我揾到一個新至愛嘅，就係呢一間 Cafe 270。佢呢度主要係做早餐同午餐嘅，咁通常夜晚5點零6點就會閂噶啦。咁主要係做一啲比較輕便嘅小食，例如三文治、沙律、湯、一啲甜品咁樣啦。選擇都唔算太少，同埋佢成日都會換嘅，咁變咗就唔使好快就食悶咗咯。同埋呢度最正就係你攞完啲嘢食之後呢，可以坐翻入去270嗰個劇院嗰度食，跟住就可以對住一個無敵海景咁慢慢 enjoy 你嘅食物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食自助餐比較太 casual， 想食翻一啲正統少少嘅 formal dining 呢，絕對冇問題。呢度係有一個非常之靚、非常之完善嘅 main dining room。而其實遊船河呢嗰個 highlight 就係呢一個任食龍蝦之夜。咁但係你知啦，而家物價上升，乜嘢都貴，船飛又唔係加你好多，所以就要揾啲地方 cut 翻嚟嘅。任食龍蝦而家係冇咗噶啦，就改為咗每人1隻龍蝦尾。如果你要另加嘅話呢，成為16蚊9毫9一份啦。不過有得食就梗係好過冇得食啦，同埋餐牌其他嘅嘢呢都仲係任點任食嘅。再加埋佢呢條龍蝦尾呢，其實真係煮得幾好嘅，又新鮮，入口非常之彈牙，又唔會話好硬，好似咬擦紙膠，絕對唔會咁樣嘅。唯一可惜嘅就係得一條咯。不過食物質素都仲 keep 到嘅，但係今次呢一個主廚呢，就係比較偏濃味嘅，原因係因為佢係一位印度籍嘅廚師，所以啲嘢係比較濃味。不過整體呢，我哋都食得好開心，冇乜投訴嘅。如果食完飯冇嘢做，想飲杯嘢呢，船上邊都有幾個好地方俾你選擇。
當然呢啲係要付費㗎啦，咁但係呢，如果你買咗 drink package 咁就會包㗎啦。而呢啲酒吧呢，好多時都會有現場音樂伴奏啦，甚至乎有陣時會搞個 game show 添嘅。咁如果你覺得真人 bartender 整杯酒俾你係太單調嘅話，不如叫個機械人整俾你啊！但係我個人認為，如果你要機械人整俾你呢，一定要買一杯比較繁複啲、多啲酒溝嘅，因為我曾經見過有一個人呢，佢買一個威士忌 on rocks， 咁講真冇乜嘢睇㗎喎。乜又係你啊，陳生？飲飽食醉之後咧，瞓一覺好嘅，聽朝準備落船。今次第一個停嘅碼頭咧就叫做拉巴啲，係屬於 Royal Caribbean 喺 Haiti 入邊擁有嘅一個私人島。咁如果有坐過 Royal Caribbean， 尤其是係落加勒比嗰啲 cruise， 通常都唔會對呢個島陌生噶啦。咁好啦，聽朝見。The next day。咁而家你就埋咗第一日嘅岸，應該係第一個岸就已經係船程嘅第3日，就係呢一個佢哋嘅私人島拉巴啲啊。咁上邊就有好多水上活動啊、付費設施啊、嗰啲 zip line 啊。咁另外仲有好多唔使付費嘅設施嘅，例如陽光、海灘、新鮮空氣咁樣咧。咁而家唯一有樣好嘅咧，就係通常埋岸咧船就好吉冇晒嘅。咁你要譬如話想打下乒乓波啊，玩下嗰啲船上嘅設施咧，呢個時候就係最 perfect 嘅啦。咁通常落船之後咧，個個人都會喺呢一個位打卡先，因為你係第一次可以見到成架船啊。咁通常上嚟呢個島嘅人呢，都係3大目的。第一個目的呢，就係曬太陽啦，第二個目的就係玩佢嗰個 zip line 啦，因為佢呢個 zip line 咧，聽講話係 over the water， 即係喺水上邊最長，全世界最長嘅 zip line。佢唔係一條嘅，好似有幾條咁啊？兩條，一條細嘅喺個森林裏面叫做試下，跟住就呢度噶啦。咁另外第3呢，就係好似我哋呢啲人咁，冇 book 任何嘢嘅，亦都唔係好中意曬太陽，咁就會坐下佢嗰啲免費嘅 shuttle bus 啦，咁佢就會帶你喺個島嗰度周圍行下，咁你中意呢，停到邊個站你啱睇嘅就落車行下，唔啱睇嘅話呢，就繼續坐當遊車河，因為佢係一條循環線嚟嘅。咁除咗沙灘之外，仲有呢啲比較藝文青嘅區啦，咁就會有下啲畫啊，有啲手工品賣下。另外島上邊咧都有一間自助形式嘅餐廳，咁就食下啲熱狗漢堡包啊，有啲沙律嗰啲，嗰個亦都係免費嘅。咁當然仲有好多付費嘅水上活動啦，例如嗰啲水上電單車啊、潛水啊嗰啲都有嘅。想唔想睇下我外母訂豆袋啊？好犀利㗎，有姿勢有實際。去！外父同外母咧就選擇坐巴士翻去，我哋咧就繼續行翻去啦。我自己個人認為呢一個島呢啲設施就比較啱翻，起碼都要有10幾歲先至啱玩嘅。反而佢另外有一個私人島 Coco Cay 呢，嗰個島就啱細路仔多啲，因為佢嗰度有一個好大嘅水上樂園。不過今次我哋呢條水呢，就唔會停嗰度嘅。其實荷蘭以前喺南加勒比呢一度咧都打咗好多殖民地翻嚟嘅，例如話比較出名嘅有聖馬汀啦，亦都有呢3個島，俗稱 ABC 島啊，佢哋就係 Aruba、Bonaire 同埋 Curacao。我哋今次咧就會停 Aruba 同埋 Curacao， 咁我哋首先睇咗 Aruba 先啦。Aruba 出名嘅就係佢嗰啲碧綠色嘅水啦，水清沙幼，係一個潛水嘅天堂嚟噶。咁你一睇就知道我哋呢啲係潛水高手，所以無謂喺其他人面前獻醜啦。咁如果唔潛水嘅，你可以 join 佢嗰啲巴士團啊，或者步行團都得。我哋咧就選擇咗步行，亦都係自費嗰隻，唔係話自己付費喎，係自己免費去步行團。因為之前我同我老婆就喺 Royal Caribbean 嗰個網站嗰度睇到佢哋啲步行團嘅簡介啦，咁佢哋都寫咗會帶你行邊度啊，睇啲咩名勝咁樣，咁所以索性呢，我哋就抄低咗嗰啲名勝啦，跟住再 download 咗一個offline 嘅 Google Map， 咁就自己行啦。咁其實停呢啲加勒比嘅熱帶小島呢，好多時出到嚟嗰個模式都差唔多噶啦。咁你如果出咗大街呢，就會好多嗰啲紀念品嘅鋪頭啦。
但Aruba 呢度呢，好明顯你睇到佢嗰個生活指數係非常之勁嘅，因為我哋路經有一間好大嘅 Zara 旗艦店，求其入去睇下，隨手拿起一條普通嘅裙呢，都要成60-70蚊美金。另外呢，佢仲有一條街有好多超級名店喺度嘅，所以呢，呢度其實應該係好多有錢人。荷蘭嘅氣息呢，其實真係佈滿咗成個小島，除咗見到荷蘭嘅國旗啊，一啲佢哋嗰啲偉人嘅像，同埋呢一啲咁粉色咁有特色嘅建築物啊，真係好犀利嘅，去到邊度都有 Chinese food 俾你食嘅。其實當時真係有認真考慮過拍翻個食評。大家睇唔睇到地下嗰啲路軌呢？佢呢度有一架觀光嘅電車嘅。咁其實如果你譬如話自己唔係好想做功課，你嚟到之後揾到佢嗰個電車總站，跟住一路跟住條路軌咁行呢，就應該去到晒所有嗰啲名勝嘅地方噶啦。而家大家望緊呢一個呢，就係 Curacao 啦。其實佢哋呢3個 ABC 島嘅距離係好近嘅，所以呢，我哋第二朝瞓醒就已經到咗呢一度啦。呢一個係佢哋3個島之中呢最大嘅一個，所以你見到建築物都多好多嘅。咁出到嚟一樣啦，都係一啲市集形式嘅鋪頭啦，賣下磁石啊，賣下紀念品啊咁啦。都唔記得講翻添，Aruba 同埋呢度呢，一出碼頭冇幾遠呢，就有一個好大嘅 Renaissance 集團嘅 resort 嘅。咁基本上呢，佢哋喺附近嗰啲建築物都係佢哋嘅，咁佢哋都發展咗成個碼頭做一個旅客專屬區咁樣嘅形式。如果你話齋睇建築物同埋嗰個城市嘅特色呢，其實我自己就中意 Curacao 多啲，因為佢多一啲特色嘅街道啊，咁就同埋佢嗰個感覺呢係比較有翻自己嘅風格嘅。當然亦都唔會少咗嗰啲粉色嘅建築物啦。主要嘅市集呢，其實就喺對面岸嘅，咁你就要等呢一條橋開嘅時候呢，你先至行到過去。如果呢一條橋唔開收埋咗嘅話呢，你就要坐佢嗰啲免費嘅渡海小輪嘅啦。咁呢度除咗話周圍行下睇下啲景色，聽下海浪聲之外呢，其實如果你 join 一啲團呢，係可以睇一個山洞嘅。咁但係山洞呢，就要行多啲路啦，同埋要上落樓梯。聽講話加埋都有100幾級樓梯嘅，咁就要睇下你自己應唔應付到先至去考慮 join 唔 join 嗰啲團啦。咁好啦，今次我哋嘅旅程呢，嚟到呢度都係尾聲噶啦。其實我都幾滿意今次停呢3個城市嘅，尤其是如果你係潛水高手或者潛水熱愛者呢，Aruba 你一定會中意。其實遊船河呢，就唔需要話有壓力，一定要 join 佢啲 excursion 嘅，因為如果你真係唔啱心水唔好玩嘅話，咁你俾錢都俾得唔開心，亦都唔會玩得開心。好似我哋咁落到去行下 hea 下睇下嘢，一樣都冇問題嘅。行完睇完咪翻上船又食過咯。咁而你話船上嘅體驗呢，同以前比就一定係差咗少少噶啦，因為而家百物騰貴，但係佢又唔可以一次過加你好多價喎，佢加得你太多嘅話，啲人又係唔去，咁變咗呢，佢哋價錢就加咗少少，而食物同埋服務嗰方面又減少少，咁其實到頭來佢哋咪即係變咗又可以幫到佢哋嗰個收支咯。而最明顯嗰個削減呢，就係嗰個任食龍蝦，因為你一個人1隻龍蝦同埋你一個人食3隻龍蝦嗰度係爭好遠噶嘛。船公司自己都承認㗎，佢話呢一度係可以幫佢哋慳到最多錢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哋去遊船河都唔係為咗食龍蝦嘅，要食嘅咪去翻嗰啲咩大龍蝦啊、娛樂軒嗰啲咪得咯，係咪？咁今次呢一個8日9夜嘅郵輪旅程呢，嚟到呢度要畫上一個句號啦。多謝大家容許我同你哋分享呢一個旅程，亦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啦。如果仲未嘅話呢，就記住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喺街度見到我嘅話，過嚟打聲招呼啊！咁好啦，多謝晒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